Hello，大家好，歡迎收聽堅貼地占星頻道。今日又到我哋嘅5月星象報道，有齊我哋三個，我係 Ida。Hello，大家好，我係 Ashley。Hello，大家好，我係 Scorpio。Scorpio 你好，咁一講 Scorpio 我就要講啦，因為5月第一個星象咧就係呢一個天蠍座嘅滿月。講一講滿月呢一個即係資料先。喺5月2號嘅凌晨1點23分咧，就係呢一個天蠍座11度係咪啊嘅月亮對分11度金牛座嘅太陽嘅滿月。我哋成日都話，唉，滿月就放手放手放手，真係好煩啊！我一個月31日都提大家要放手，係咪先？但係去到呢個天蠍座滿月咧，更加要提大家放手，因為天蠍座係更加即係會同抌垃圾啊，一啲唔適合你嘅垃圾啊，深層嘅問題啊，我哋更加係需要面對嘅。喺5月第一即係一開始就要處理啦，係咪啊？好緊湊呢件事咁樣。我就成件事就俾翻 Scorpio 去講先啊。你有咩分享咧？對呢一個滿月嚟講？咁好啦，咁我首先講一講呢個滿月點解就 double 咁樣去強調我哋必須要放手先啦。嗱，首先天蠍座喺黃道12宮上面咧，佢咧就咧天然地係主管第八宮。第八宮咧其實咧就係一種咧我哋唔單止去得嚟，仲要去寫，係有寫先至係有得嘅一個位置。聽起上好玄妙係咪？所以咧就咧。呢一樣嘢咧，因為咧我哋嘅普遍咧，我哋嘅人性咧係咧希望佔有一啲資源，希望佔有身邊咧所擁有，我哋係唔希望改變，因為呢個係我哋嘅人性嘅本質嚟。而呢個滿月擺喺呢個 Scorpio 呢個位置啊，滿月擺喺天蠍座呢個位置嘅時候咧，正好咧就好似一個鏡咁樣咧，對照翻我哋呢一個咧人性出嚟。你有一啲嘢咧，你會發現咧，你無法子再擁有佢，甚至乎佢根本從來就唔屬於你嘅時候咧，你就必須要喺呢個時候將佢放手。嗱，點解我哋特別強調呢個滿月咧？咁我喺呢個滿月對面，因為呢個月亮咧係喺呢個天蠍座嘅11度嘅。喺同時喺整個星盤嚟講咧，呢個時候咧，冥王星咧就喺呢個水瓶座嘅5度啦。咁同時呢個木星咧就喺呢個巨蟹座嘅19度嘅。呢兩粒星咧，佢同呢個月亮產生咗一個共振，就係咧一個木星，佢會帶有一種咧好強烈嘅嗰種理想主義，得嚟佢仲有一個巨蟹座，巨蟹座係一個咧好念舊嘅星座嘅。咁即係話咧，呢個滿月咧會勾起翻一個人咧對於佢自己過去嘅一種感受啦，亦即係過去嘅一種回憶啦咁嘅嘢。咁月亮係一個感性嘅星座啦，咁而咧巨蟹座咧加入一個木星嘅時候咧，就會將呢個感性咧嘅能量加發大嘅。但係好不幸地咧，喺呢個滿月裏面咧，同時亦都咧四分上咗呢個喺水瓶座嘅冥王星喎。咁呢個水瓶座嘅冥王星咧，咁啊好強調一樣嘢就係咧，你呢一啲舊有嘅嘢係真係時候要放手㗎。你就算你點樣去到懷念佢，點樣去到想捉住佢都好咧，佢有腐敗，佢有變壞，佢有離開你嘅嗰一日嘅時候咧，都係嗰種啦。你揸住佢越揸得緊，你就越痛苦，越痛苦你就告就係逼住你越放手。所以啊，呢個天蠍座嘅滿月咧，咁啊大家都可能會有一個比較挑戰少少嘅時期啦。所以就係時候去思考下乜嘢叫做有捨先有得，或者你得到咗，終歸要接受佢要失去嘅一個好玄學嘅，唔係係咯，好係好哲學遠啊！嘅過程啊。咁啊，即係我好自己哲學嘅呢樣嘢。個人嘅分享就係話，即係我都天蠍座啦，月亮。我覺得我咁啱，即係上一個月開始就好多，即係揾翻一啲天蠍座人就幫我做一啲嗰啲叫咩啊？催眠治療啊。咁其實都係治療啲咩咧？就係話啊，想處理翻我自己一啲細個嘅一啲黑暗面啊，或者同阿媽嘅一啲糾結嘅關係。喂，真係好勁喎！即係我覺得成件事就係、即係以前係唔敢面對嘅，以前就係話，唉，唔理啦，呢啲問題咪帶落去餘下嘅人生咯，係咪？但係可能去到即係timing 係咪？我成日呢排講 timing 啊，timing 一到嘅，可能即係我需要去處理翻嘅話。處理咗，其實會對自己係有利咯，即係可能反而，我抌咗呢啲唔開心嘅記憶，咁我咪會開心翻咯，即係而唔係就，即係我唔會沉淪啦，我唔知啦，我可能我好獅子座，我唔會沉淪喺嗰啲痛苦裏邊，但係我覺得係處理咗一啲
舊有嘅垃圾之後咧，其實係對當事人係有好處咯，我會咁樣認為咯。冇錯冇錯，正正都係咁。我補充下 Ashley。都係要係啦，沉溺咗咁多年啊，終於都要攞翻出嚟聲要解決咯，係啊，係啊，所以都係有啲人咧，仲係會即係冚，即係啲咩裝睡啊，叫做係嘛？係啊，裝睡的人係啊，不能叫醒啊，係咪啊？即係好難㗎。即係問佢你想點解決啊？我冇所謂啊，咁樣嗰啲咧，跟住因為始終嗰個矛盾好激烈噶嘛，有陣時，但係你就係、問要點樣解決，即係你話有捨有得啊嘛，咁你究竟想係要解決嘅話，你就要入去個爭執面度噶嘛，咁有陣時未必想去處理呢樣嘢，或者係有啲嘢佢唔想失去，咁就而唔想處理嘅話，咁就可能係冇咗呢一個。違背咗呢個 full moon 嘅意思咯，即係可能大家都係要知道自己嘅目的係點樣，係再去放下一啲嘢去向前行咯。係都明嘅，因為喺一個月亮天蠍或者係天蠍座嘅能量裏邊咧，嗰種感覺係好難放手嘅。即係譬如話，我好知道我同佢嘅關係係好唔健康，係好 toxic 嘅。但係，喂，你都真係離開唔到嘛？你明唔明啊？即係你點同佢講？喂，呢個男人渣到俾即係你離開唔到就係離開唔到。咁所以真係要等佢自己痛到一個點先至可以放手咯。即係我覺得真係唔易嘅。我哋應該要即係同理心地理解翻佢哋要即係等一啲佢哋唔願意放手嘅嘢，真係唔易嘅。即係冇辦法，即係等呢個天安排嘅啫，只可以。喂，咁但係個天真係有安排喎，老老實實對於水瓶座嘅朋友啦，係咪啊？或者固定星座前度數嘅朋友係有安排嘅，因為5月3號咧，首先就係水星咧就入金牛座啦。咁其實我覺得都問題不大，因為呢個水星順行緊會行得好快嘅咁啊，所以其實個影響不大。只不過話可能當時你個腦袋嘅想法都係比較固定，但係去到5月6號咧，啊。冥王星咧就會喺水瓶座嘅5度30分咧就開始逆行啦，咁啊會逆行到去10月嘅，咁啊對於一啲水瓶座，我覺得對於水瓶座前度數嘅朋友，明顯地係會受影響嘅。點睇咧，Ashley 呢單嘢？交俾你。我其實咧真係好想咧揾啲水瓶座出嚟，即係過嚟聽下分享下。係咪應該揾2集 podcast 去訪問佢哋？係啦，有冇水瓶座人自薦啊？因為其實理我嘅係其實係咯，就係因為咧冇人理我哋咧，搞到我哋咧就係對住個星象喺度講，喂，水瓶座受壓，水瓶座受壓，但係好似冇乜水瓶座。因為佢哋覺得係冇問題啊嘛，你明唔明啊？只係我哋覺得佢有問題啫嘛。哦，佢哋唔會承認問題，佢哋唔會承認佢哋面對緊問題，即係所有係咯嘢都理性化、合理化咗。我覺得佢哋會合理化嗰單嘢咯。哦，所以我就覺得究竟有冇啲人親身經歷，但係我覺得比較困難啲，好似好少人講水瓶座自己即係自己有啲咩事發生咯。咁我覺得不如我哋呼籲啦，1月好啊20號至1月25號水瓶座嘅朋友生日嘅話咧，歡迎 PM 我哋，跟住我哋就會開一集 podcast 去即係分享一下如果呢一排你哋嘅太陽星座係咪俾冥王星捉緊嘅話咧，其實你面對緊一啲乜嘢要即係一啲好有壓力或者好深層嘅一啲問題要處理咧，即係其實真係有噶，不過可能佢哋輕鬆地帶過或者點樣咧，或者係算啦，唔理冇問題啊，咁樣繼續行佢嘅人生，可能真係冇問題嘅。不過唔知啊，我哋自己覺得冥王星係一粒好可怕嘅行星，總是覺得佢會令到你好痛苦咯，係咪先？同埋佢唔單止係真係合上水瓶座咁簡單，佢係因為連同最近嘅星象咧一齊都係刺激緊水瓶座嘅。咁所以我哋就好想知道水瓶座發生即係有啲咩事，大家可以分享下佢而家經歷緊啲乜嘢咯。But anyway，我係覺得其實呢一個嘅星象，即係冥王星喺水瓶座嘅星象，其實上年已經開始啦。咁其實呢一個壓力，其實上年都已經係存在住。咁而今年繼續係激起3重浪咁解嘅啫。咁所以如果你哋上年嘅問題未解決嘅話，或者係令你好困擾嘅話，咁而今次嘅逆行嘅話，佢會再一次翻起一啲嘅暗湧出嚟咯。
咁所以就持續到10月喎，即係仲有半年喎。咁仲要即係翻返去咧，Ida。係啊，即係有半年俾你 review 緊，其實你本人而家經歷緊啲乜嘢？即係俾一個時間你 review 或者去再感受，跟住學你即係話話齋，再進行翻再 double check 一次，去到第我係覺三次。得你逆行嗰段時間，即係呢段時間啦，即係5月份至10月份嘅時間逆行啦，咁可能俾你 review 下，你係咪繼續喺度坐喺度躺平，咩都唔做，咩都唔解決咧咁樣？咁你就算想躺平都冇辦法噶啦，跟住啲嘢都係叫你去快啲要做咯咁樣。咁可能順行就即刻就會變得好 smooth 咯。係，都係嘅。誒，唔好理啦，都係算啦。我水瓶座嘅事就係佢嘅世界嘅事啦，唔關我哋事吓。咁啊，去到5月17號啦，咁就係呢一個金牛座嘅新月，咁樣就感覺好啲啦。因為新月係咪啊？仲要喺金牛座，月亮喺金牛座咁啊。咁啊個 data 咧個數據咧就係5月17號嘅上午係咪啊4點鐘，咁就係月亮同太陽都喺金牛座25度合相嘅。咁啊，同時間頭先講啦，水星都係喺金牛座，咁所以咧有一個好實際、好穩定嘅一個即係開始嘅機會咯。雖則白羊座嘅星群係存在嘅，咁啊解釋一下啦，Scorpio 唔該。好啦，咁啊，啱啱講咗一個天蠍座嘅滿月咧，咁啊，大家又要失去啊，又剩啊，咁啊，好痛苦咁啦。今日咧，嗱嚟到呢個金牛座嘅新月咧，咁金牛座咧，咁喺本身咧係月亮嘅係一個月亮嘅旺嘅星座啦。咁啊，所以月亮喺金牛座嘅狀態咧，都係比較穩定啦，俾人感覺有安全感啦，尤其是一種物質上嘅安全感嘅。咁我相信咧喺呢個新月喺呢個金牛座嘅時候咧，大家經過一輪咧呢個斷捨離之後咧，咁啊大家咧就會重新揾翻自己個價值個定位啊，咁啊就會揾翻自己哦，我人生到底為咩而活咧？我應該係為自己儲啲乜嘢咧？應當要有嘅資源喺我自己身邊咧，咁嘅嘢啦。咁啊咧喺呢個因為咧呢個月亮咧喺呢個25度嘅金牛座咧就同呢個太陽去到合相嘅，咁亦都咧同呢個水星咧就黐得好近啊，因為個水星咧都喺呢個金牛座嘅28度啊，咁啊所以咧喺呢個新月裏面咧，我哋同時亦都有呢個水星嘅能量去加持嘅時候咧，咁嗰個人咧亦都咧唔單止心裏面咧開始咧去到重整自己，我應該係一個點嘅人，我應該要做啲乜嘢事去令到自己有價值之外咧，你仲有一種咧水星嘅嗰種分析同埋調理嘅能力咧，去到為自己去撇明呢個方向嘅。咁所以咧，如果係呢段日子裏面咧，就比較迷茫啊，已經感覺自己失去咗好多嘅朋友咧，去到呢個金牛座嘅新月嘅時候咧，可能就會開始感覺到咧自己啊，我需要為自己做翻啲咩咯喎啊！我嘅過去咧已經係放低啦，我要開始翻新嘅嘢啦。咁啊有一種浴火重生嘅感覺嚟到喺呢個新月裏面啦。咁啊大家有冇咩有冇呢個咁嘅感覺咧？冇喎、咁我成日都覺得已經開始咗噶咯，我人生重啟咗。我唔知 Ash 啦，我自己就重啟咗我嘅人生。我覺得金牛座嘅新月去好似要即係要叫做咩？要去行山，即係要實行山在，係啊，踏青啊，即係大陸用語係咪？點啊？即係可能要親大自然咁樣咯，係啊。嗯，即係會成個人會比較落地啲咯，係啊，firm 啲，我覺得幾好嘅，其實即係好過我哋嘅月頭嘅嗰個滿月。月頭唔好講喂，真啦，係好，單嘢。真係好過月頭好多。即係所以話，可能去到月中，我哋嘅感覺或者我哋嘅生活或者點樣都穩定翻啲咁樣啦。因為好快咧同日咧水星就去雙子座啦。咁啊呢個係好嘢嚟，至少我哋唔會諗埋一邊啊。你明唔明？即係好多嘢你都可能一時間就諗通咗啦。同時間其實咩天王星喺雙子座嘅1度，好快水星就合咗呢個天王星嘅話，喂，其實嗰月中啊，突然間我話俾你聽啊，你哋腦袋大爆發，好聰明啊，覺得自己即係自我感覺良好，因為哇理性化所有嘢都哇好 OK 啊，總之我係能夠解決問題，連嗰、個星盤即刻計嗰條數都好快咁樣計到出嚟，咁樣嗰隻感覺好順啦咁樣。但係咧，阿火星19號就會入金牛座，咁啊麻麻地嘅火星金牛座，咁阿 Scorpio 使咪 update 翻一啲火星戰爭嘅嘢咧？喺5月份，嗱，咁上個月咧就係呢個
火星咧都係喺呢個白羊白座啦，羊座，咁同時係啦，亦都係即係有個火星，我記得有個白羊座新月咧，都係有個火星嘅星群嘅。咁啊，係所以咧，我嗰陣時候咧就咁樣認為啦。咁假設嗰陣時嘅伊朗咧，咁就都會係即係嗰個同美國之間咧，就嗰個戰爭未完成嘅時候咧，去到4月中咧就有一個比較強大嘅攻勢喺裏面啦。跟住咧，然之後咧。當呢個火星咧就咧去到呢個5月咧，而家我哋錄緊呢集講嘅5月咧，咁啊，因為火星咧去到金牛座嘅時候咧，會係一個拖慢咗進度嘅一個位置嚟嘅。咁因為火星喺金牛座咧個行動力咧會被抑壓嘅。咁啊呢個戰爭咧去到呢個5月咧，假設佢仲未完啊，假設未曾完成呢樣嘢嘅時候咧，咁啊就有一個傾向咧就會變成一種悶燒嘅狀態。大家互相對峙，但係唔會有好強烈嘅一種咧，能夠速戰速決嘅情況。呢樣嘢咧，如果係一路咁持續落去嘅時候咧，咁啊，即係我假設啊，因為我即係我哋而家拍錄緊呢一集嘅時候，都係4月中左右啦，都係暫時嚟講咧，即係伊朗嗰邊咧，都仲係霍爾木茲海峽都打到血一冚，烏克蘭單嘢都係未完，一路拖住晒咁嘅嘢，咁啊，大家打到血一冚未完嘅時候咧，咁我就唔知道去到5月佢哋搞掂未。但係如果佢5月嘅時候都係未搞掂咧，咁就係有傾向呢個戰爭就會出現一個長期化嘅情況啦。喂，但咁啊呢樣係五月底嘢，火冥4分相喎，搞唔掂喎。哇，火冥4分相就另一覺得件事油價應啦。該唔係油價都好價真係已經難受到到㗎啦超級挑戰之外咧，我覺得呢件事真係冇彎轉，即係可能只係去到你死我活一個情況啦，可能只係會。其實如果你話純粹由軍力嘅角度嚟講咧，就只有一方要死嘅啫。咁你真係你諗下美國呢啲唔係咁，佢咁嘅可能要強同佢大到黐線國即家邊個打？係同你置諸死地一齊死噶嘛？會唔會咧？我會唔知啊，你會可冇指定。能會去出現一種情況，就係假設你無法子打通呢個海峽嘅時候咧，得嚟我哋點樣炸佢都冇用嘅時候咧，跟住到最後咧就會呢個地方咧就會長期出現一種咧佢唔穩定，你唔係完全所有船都過得到嗰啲海，但係咧你過嘅時候就好高風險。咁你過嘅時候高風險咧，啲人就淆底㗎啦，即係啲係船公司嗰啲insurance 唔肯保你，嗰啲咩嗰啲保險就唔肯保你㗎啦。一唔保你嘅時候咧，跟住我哋呢啲平民百姓咧，第一時間感覺到咧就係嗰種哇，做咩啲雲吞麵咧？上個月咧都係30-40蚊嘅喎，咁啊點解而家已經加咗5蚊10蚊啊咁嘅嘢？甚至乎如果有揸車嘅朋友咧，就更加痛苦啊有係喎，機會，因為嗰個油唔使揸價行得車啊，高咁大，真係唔使唔使揸車揸車，我啊！哋搭車都會俾搭車人俾人哋都痛苦，加嘅，係啊，都俾人都俾人加加價。我有嘅車費。我有件事咧，就係、我個朋友咧，佢同我講，佢話咧喺價真棧咧買包小米買包米粉啊，即係之前仲係十幾蚊噶，而家去到40幾蚊啦。因為就係係啊係啊，嗰個油價，即係個運輸啊，運輸係真係多咗好多，同埋咧佢嗰個叫做即係我問佢，喂，咁佢有揸車噶嘛？咁我覺得佢揸車有冇啲乜嘢嘅問題啦？咁佢話佢其實轉咗電車好耐，咁所以其實對佢嚟講咧，就揸車嗰邊唔係整到佢咯。但係其實你以為自己係轉咗電車就冇事啦，係咪？係嘛？但係其實佢喺就另一方面另一方面就係攞翻啫嘛。所有嘢就補翻晒咯。係影響得都好大，因為同埋咧，阿國泰咧，即係話最近重整嗰個航班啊，即係話其實嗯哼。你飛日本咧都可能未飛得咁開心。喂，真係好貴而家搭飛機，如果咁講，搞係唔掂，係啊係啊，啊，同埋都危貴咗好多真係險咯。我成日覺得，如果唔小哎呀，心俾啲你啲天蠍流彈，座又出嚟啦，係嘛？係咪？我真係唔敢飛啊，大佬！我寧願坐高鐵啊，而家即係搞唔掂啊！成單嘢對我嚟講，唔好意思啊，負量不過就負量。就因為我哋而家錄音嘅時候都係4月幾啫，咁啊，所以就真係我就期望一樣嘢啦，即係係，誒咁即係話五月本身嘅底嗰個火星土即係金牛同呢一個冥王星水瓶呢個4分相都幾挑戰性喎，challenge。係㗎。假設嗰個時間未，即係喺嗰個時間裏面咧，就即係仍然都係處於一個膠着嘅狀態。嗰個嗯。戰爭處於一個膠着嘅狀態嘅時候咧，其實就我哋係全世界係會一齊感覺到痛苦。所以5月嘅時候就由嗰陣時開始咧，我哋會有機會咧肉眼可
可觀測地感受得到咧，身邊所有嘢都開始貴嘅，身邊所有嘢咧都係大家嗱，金牛座同價值有關係啊，跟住火星進入呢個金牛座嘅時候咧，你嘅價值咧就好似你感覺到你身邊自己擁有嘅價值正在被燃燒，錢都俾人燒咗，燒錢，因為火星都係金牛燒錢中啊，好慘啊感覺。好，咁啊，好快咧就金星入巨蟹座啦，咁啊比較即係有一啲感性嘅一啲情感嘅温暖啦，呢個温度啦，係嘛？咁啊5月21號太陽入雙子座，咁啊踏入呢個雙子座嘅月份咁樣咁啊輕鬆啲啦，咁啊亦都係一個即係好多啊，因為水星係雙子，天王星係雙子，天王星係雙子，咁啊好似好多。即係靈活係咪變動性係咪可以好靈活性咁樣去處理啲問題或者係生活啦咁樣啦。咁啊，誰不知原來5月係有第二個 full moon 啊，係咪啊？即係第二個滿月啊，即係點講啊？有兩個滿月啦，五月。咁啊，呢一個咧就係5月31號嘅下晝4點45分，咁啊就係呢一個月亮喺人馬座嘅9度對分。太陽喺雙子座嘅9度，咁呢一個滿月就比喺月頭嗰個就好啲啦，係咪？點睇啊，Scorpio？哇，輕鬆好多啦，輕鬆好多人馬座滿月啦。嗱，不過咧，人馬座滿月咧都有挑戰嘅，咁啊咧就冇嗰個天蠍座滿月就咁辛苦嘅啫。咁啊嗱，都係嗰句滿月就一定係 let go 一啲嘢噶啦，就放手一啲嘢噶啦。人馬座嘅滿月咧，咁啊人馬座就係講緊一個人咧個嗰種人生嗰個大方向，人生嗰個即係你當個人生哲學啊咁嘅嘢。嗱，講就講得好複雜咁樣，即係簡單係我哋嘅信念。我哋信念會有重整嘅時間，咁啊可能就係月頭上面咧經驗咗一啲即係好重、好沉重嘅失去啊等等嘅時候咧，去到呢個月尾嘅時候，呢個月亮去到咧人馬座嘅時候咧，你會發現咧，唉，過去嘅嘢已經不復回來啦。已經唔再翻嚟嘅時候咧，咁我嘅人生都要有一個新嘅方向㗎，我哋需要有一個新嘅志向啦。咁所以舊嘅志向咧，係因為你經驗一個失去之後咧，會重新咧再次喺呢個去到呢個月尾嘅時候咧，你要重新去到諗一諗舊個方向係咪再適合啊？咁啊，所以好似我呢啲人馬座嘅朋友啊，咁啊特別咧係會喺呢個時候咧會感受得到咧自己人生大方向咧可能要轉變啊！大家即係我一路以為覺得啱嘅嘢，其實係咪真係啱嘅？一路以為覺得好嘅嘢，係咪真係覺得好？即係咪真係好嘅咧？咁嘅嘢，跟住咧就仲有亦都會留就係意嗰個火翻咧，冥咯。係啊，就係嗰個火冥。喂，所以呢個月亮喺人馬座咧，某程度同呢個國際啊，係咪啊一啲飛機啊嘅嘢有關嘅話，呢係啊，單嘢係呢個一定即係我覺得月尾呢個滿月，某程度可能喺戰爭嗰個，如果即係學你話齋未完結咧，喺嗰個戰爭嘅事故裏邊咧，可能係有一個好大嘅轉捩點咯，會係有少少擔心我哋嘅世界真係好會點咧？似如我係啦即係早1-2年我都即係講緊，我哋嘅世界開始碎片化，即係唔會好似以前咁嘛。我哋全球好似個地球村咁，即係可能會去到一個地步就係你去例如話係你香港飛歐洲，以前就好簡單嘅，即係卡塔爾轉機啦咁樣好簡單，喺卡塔爾轉機喺阿聯酋。即係喺中東嘅其他嘅機場都可以轉機，咁因為你飛歐洲航線都喺嗰度轉，咁而家因為阿聯酋嗰度咧，即係成日俾伊朗度就係用無人機炸啦，咁所以咧就已經係你由香港飛歐洲咧，只能夠直飛，喺只能夠直飛嘅時候咧，啲飛機班次其實唔夠嘅，喺唔夠嘅情況底下咧，咁飛機票就貴啦，自然貴完之後咧，再加埋燃油再貴啲啦。咁嗰個時候咧，會唔會咧？可能去到月尾咧，假設呢個戰爭仍然喺度持續啊，甚至進入拉鋸嘅時候咧，我哋嘅國際航運咧係好明顯係會受到好嚴重嘅影響，係我哋呢啲平民百姓都已經係肉身上面係一定感覺得到，喂，我哋基本上係冇機，會唔會係再唔去旅行冇機會咧？咁嘅會有一種咁嘅感覺嘅，冇機會。咁啊，Ashley 去唔去旅行啊？5月係咯，去定先咯，去定先。驚啦，終喂，於。你 Alex 成日提醒我咩？土星入二宮啊嘛，係咪先？係啊，唔好5月底去啦。總之好冇啊？OK，唔好搭飛機嗰排。過咗咧都係正常翻少少先，因為你啲油價土彈翻星，落去先。你呢啲咁多本位星座嘅行星，你土星
捽你呢排都，我都相信你都唔係輕鬆咯呢一期咁樣。由雙魚座開始都唔係好輕鬆啊！嗰即啲係由雙魚去到白羊都關你事係咪？即係哦係咯，都係唔要，即係因為土星而家係白羊座嘅十幾係度啦。咁其實真係對於一啲本位星座，即係之前啊，俾冥王星追完之後，哇放手啦，已經哇學晒，即係成個人已經 totally 唔同咗。即係以前係可能唔講嘢嘅，唔講嘢嘅嗰個山羊座咁啊，去到今日可能哇勁多嘢講係咪？但係點不知土星又再追翻嚟，喂阿土星話你再要。即係同山人座講啊，你再要勤力啲，係咪好可怕？聽落去呢單嘢係咪先？即係你即係去到做到幾多先至足夠咧？去到呢啲位，即係土星，真係唔知啊！佢只係要令到你係要面對現實界嘅一啲即係訓練咯，就係咁樣。有種沒完無斷嘅感覺添。算啦，從阿 H 係已經嗰個我哋星無象話節目冇説話可以無只可以言啊！話真係嚇，係希望我個月亮嘅，即係我個人馬座可以幫到我諗開啲。或者阿雙魚叫你，唉算啦，算啦睇唔真都由佢啦，咁樣由佢啦，係啊，由因為佢。我都覺得係壓力係幾大嘅，我都覺得即係啲白羊座嘅朋友仔。係，咁啊，今日差唔多啦，我哋都講咗一啲，其實都對我哋嚟講都唔係好即興嘅一啲話題咁樣啦。咁我哋就今日去到呢度好冇？兩位有冇補充先？嗯，冇，冇啊，咁好啦。冇補充。咁我哋下一個月嘅6月星象報導再同大家講翻啊，到時嘅星象係點，好冇？拜好，拜。嗯，拜拜。好，拜拜。